中間有嗌啊，邊咪中間有嗌睇住啊！哇，咁咪順咗啲啊！即係你咁啱去到嗰度咧，咁啱收到掣，我收到掣，我過咗啦。我撚咗黃金，你見唔到我過完之後仲要揸成落嚟嘅，幾有嘥啊！我就係驚你，喂，有冇影到啊？得，我就係驚你嗰一下，哎呀！有時你入咗之後，你唔喐喺度，我諗嘅拉親咧，係瀨嘢，係瀨嘢，我真係以為你瀨嘢嘅喎，唔係我大佬，我哋嘅瀨嘢。拉親唔使白車嘅，手推車得㗎啦。你起碼3秒係咁樣啊！你用佢忍咗啊！可以忍咗啊！我咧你又好恐怖啊！3秒鐘嗱，喺公司影相，影相啊！我咪影咗啦！好高，好定，3秒開啦！好，我呢個正正喺邊啊？真係要擺落直播，係啊，擺角，要擺角，即係上角，一定係上角，一定。